來就唔係好行得路，咁佢亦都唔識得用，佢冇嗰啲智能手機冇電腦嗰啲佢唔識，咁後來我哋幫佢買六合彩，咁當其時我哋就話如果我哋冇幫佢買就死啦，即係我同我阿爸講，所以我哋就諗咗個劇情就係話，如果一個人冇買到六合彩，然後中咗嘅古仔，咁係其實講我阿嫲。咁呢個係我同阿嫲嘅故事，雖然個主角係個女仔，但係其實嗰個主角係我嚟嘅，好大程度上，因為我唔敢揾任何男演員嚟演我，驚佢嫌棄我，所以我唔可能揾人嚟演我啦。如果唔係佢即係俾啲 fans 斬死啦，咁所以我都係揾咗個女仔嚟演。咁我又好中意鐘雪嘅，咁我就揾咗鐘雪嚟做嗰個孫。咁然後咧就好多嗰啲畫面其實係，譬如我細個嘅時候，真係佢鼓勵我拍電影嘅。係佢買個攝影機俾我，係我爸爸媽媽唔肯買俾我，我佢買俾我，但係其實佢冇錢嘅，我買啦，咁邊有錢啫？咁或者佢收埋好多我唔知啦嚇。咁然後就買咗個攝錄機俾我，咁然後細個嘅時候佢真係帶我過馬路嘅時候，佢幫我擋個的士，然後撞到。咁然後好多故事都係咁，即係我屋企真係一個碌架床，我細佬瞓上架床，佢瞓下邊咧，我同佢傾偈，我真係捐入去喺下邊同佢傾偈，即係好多好真實。佢真係有個衣車嘅。所以我到而家我屋企都仲有啲睡褲咧，係佢車嘅，嗰啲直間咁樣咧，咁係啲佢攞塊布咁嚟車條褲出嚟。咁所以其實係好多我嫲嘅嘢，同埋佢教我做人嘅一啲道理，同埋係佢俾到我一個意識，就係以前我哋嗰啲屋企咧，嗰啲隔離鄰舍咧係全部開晒門嘅，即係佢會煮埋飯，你哋食咗飯未啊？你未煮你咪過嚟食咯，同埋會幫我隔離嘅鄰居嗰啲人湊小朋友啊！但係我話咧，到我而家咁樣，我嫲已經死咗10年，其實我連嗰啲隔離屋嗰啲人係唔知姓乜嘅。我係今年因為自己有戲咧，所以我就大膽我就撳隔離嗰個門鐘，聽講姓何嘅何生何太咁寫仔。咁然後佢搞10分鐘，跟住過嚟撳翻個鐘話：你係咪翁子光啊？我係啊，先至知道呢件事。即係所以變咗其實真係唔識㗎。咁所以我係今次拍完呢部戲之後咁。我都喺而家咪有啲 fans 嘅，咁上面我都有個鄰居講翻嘅，睇呢部戲之後好懷念，因為佢以前佢細個嘅時候就係我嘅鄰居，咁啊就諗翻起我阿嫲，就講咗好多事，咁我都喺度同佢搭爹就話，我記得我細個見到你嘅時候點啊，跟住你哥哥又啱啱識女朋友啊，跟住又你細個中意食咩，即係講埋啲好多啲咁樣嘅嘢，咁但係都物是人非，因為嗰個鄰居個媽媽都走咗，我嫲嫲佢走咗，咁即係。